一個係隻貓。哇，好濕啊！睇完我哋片，俾啲 like 我啊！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我嘅垃圾片。Subscribe for me. Welcome to my channel. 一個我嘅雲嚟噶，睇下發光嘅，點會發光啊？識啦。識得我識得，爸爸麻煩你嗰個去識得。咪呢個要係好，呢一個係點樣發光㗎？呢個係充滿好多光，然之後就熄燈，佢就會着綠色嘅光。係，好，我哋一齊睇下。咦，見唔到佢喎，因為側邊咧都仲有少少燈，熄埋嗰盞啦，爸爸。係啦，哇，睇下見唔見到？睇下見唔見到？少少綠色。係喎，原來可唔可以有啲綠色嘅光㗎？係咪啊？好靚喎！咁呢一個枕頭係俾邊個瞓㗎？媽咪我哇！哇！爸爸依家咧俾佢咧吸啲光，我哋腳趾入咗鏡。阿媽。係。OK。